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大家是否希望將自己嘅產品或者服務喺全球最大嘅搜尋器 Google 首頁自然排位展示出嚟？喺呢個視頻，我哋教大家點樣可以用零成本達至呢個目標。我哋先要了解一下互聯網喺每1分鐘裏邊嘅海量數據變化。YouTube 上傳72個小時視頻 ，Google 搜尋有200幾萬，域名增加70個。網站增加570個，郵件服務器發出2億封郵件。喺呢個海量數據裏邊，我哋點可以脫穎而出呢？我哋點可以借助到 Google 同 YouTube 呢兩個免費平台呢？呢兩個每1分鐘帶嚟300幾萬嘅搜尋。我哋試一個關鍵詞 Google Pass Rotary Hit Pass， 佢帶嚟嘅關聯連接有220萬。喺全球排位第一嘅係我哋其中一個關聯產品 Google Pass Rotary Hit Pass。Google 喺呢個頁面裏邊為我哋冠名排位2個 Google Pass Rotary Hit Pass、Google Pass Sublimation Hit Pass。呢2個關聯連接，大部分嘅連接都係從 YouTube 嗰邊帶過嚟，令到我哋喺呢個權位裏邊增加咗2個加埋嘅關聯外連有3萬幾。喺茫茫互聯網大海裏邊，我哋可以喺關鍵詞獨佔鰲頭，做着先機，因為我哋喺 video 裏邊做咗大量嘅工作。我哋今日講嘅 video marketing 就係要透過我哋上傳視頻去展示我哋嘅產品或者我哋嘅服務，讓海外嘅買家透過關鍵詞可以揾到我哋嘅視頻，可以好透徹將我哋嘅視頻喺客戶面前展示。當今沒有一個媒體比Video marketing 有更大嘅優勢，有更廣闊嘅空間。互聯網係一個冇國界、冇時區嘅一個媒體，比我哋中央電視台還要大。我哋再翻去 Google Video 嘅頁面睇一下，喺10個關聯連接裏邊，喺首頁我哋霸佔咗8個。我再翻去第2頁，個情況都係一樣，多咗啲競價廣告。翻去第3頁。情況依然係冇改變。第4頁情況依然冇改變。第5頁情況都係一樣，我哋霸佔咗8個至9個。喺咁嘅情況之下，喺呢個行業嘅朋友或者需要投入呢個行業嘅朋友，佢只要打呢個關鍵詞去搜尋佢嘅產品，確確實實佢冇其他選擇，大部分都係睇緊由我哋提供嘅視頻，從而了解呢台轉印機個應用。月升華行業嘅轉印機係怎樣出嚟？一件運動衫嘅轉印係要怎樣嘅流程？全部喺呢個視頻可以睇得到。喺嚟緊嘅5月20號，我哋喺香港工業總會舉辦一場研討會，中小企如何面向全球市場，由零成本做全球視頻推廣重新出發。時間係下晝3點至5點，喺香港工業總會培訓中心。如果大家對呢個研討會有興趣嘅，大家點擊呢個鏈接，下載報名表，向香港工業總會報名申請。另外，我哋為大家推薦一個平台 Product Channel， 呢個平台唯一一個可以進入中國市場嘅平台。我哋保證，我哋承諾喺大家嘅視頻或者廣告播出之前，我哋絕不加插廣告，讓你哋嘅廣告或者視頻喺觀眾面前一一展示。觀眾透過智能手機瀏覽上網去搜你哋嘅視頻，係無需要下載任何 Apps 就可以直接觀看。呢個係我哋嘅優勢。如果大家對呢方面有任何諮詢嘅，大家不妨同我哋聯繫一下。多謝大家。